太正能量啦！我覺得你個人而家，啲人話你做戲差喎，係真係差啊嘛，唱歌啊都真係就咁咯。保期一出聲就好煩。其實都冇計嘅，犧牲啲去交際應酬啊、飲酒啊、追女仔嗰啲時間咧，攞嚟做運動，係啦，同埋瞓覺。即係人哋鬧你或者讚你，其實嗰個過嘅方法都係一樣嘅，對，最後都係犧牲腳去跑步。本身我問阿寶琪話：喂，可以做訪問啊？咁佢話：喂，跑下步先做啦。而家中意咗跑步啊嘛。係中意做運動，而家係因為日日都跑嘅。我阿 Sir 阿大啦，咁佢就即係香港越野賽呢個第一名嚟嘅。咁佢啱啱就外國比完賽翻嚟啊，排名第3名啊。一日會跑幾多啊？一日即係如果唔係好得閒嘅5K 咯，但係如果盡量都10K 咯。如果真係好得閒冇嘢做咧，咪整個長課15啊、18啊、20啊呢啲咯。嗱，如果夜晚開工就朝頭早跑。如果朝頭早開工嘅話咧，就夜晚跑。唔怪得啲人話寶琪變咗好多啦。邊有變啊？我明啊，差唔多啫嘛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換衫嗰個有廁所嘅喎。喺個樹蔭後咪得咯。樹蔭有一隻蟬跌落你身邊。即係我成日睇報道話寶琪，哇跑得幾快幾快，咁有幾快咧？我今日就係睇下佢跑得有幾快咯。但我哋係諗住同佢一齊咁慢先㗎。就我，梗係啦，因為如果我哋一開始超越你嘅話，你就冇咗跑步嘅樂趣啦。我哋唔可以打擊你嘅。係啊，我哋唔可以打擊你。咁你做咩熱身咁樣？你係都行緊唔使嘅，跑步本身就係一個熱身。激住佢啊！我哋今日跑嘅路程由大王爺，跟住跑到去馬鞍山運動場，就11公里，跑幾耐到啊？要target 1個鐘，鬆少少咯。係咯。經過今次同我哋跑之後，會覺得啊，其實我都可以試下咧。即係我練個 pacing 6嘅時候就係跑10K 嘅，自從生活越嚟越忙之後咧，係就放棄咗呢件事。即係藉口啊，係，我啱。自律啲咯，即係犧牲啲去交際應酬啊、飲酒啊、追女仔嗰啲時間咧，就攞嚟做運動。攞嚟做運動，係啦，同埋瞓覺。大家一定要相信點解説話？即係我對上一次見寶琪嘅時候，佢唔係跑步噶嘛，佢竟然同我講呢啲嘢喎，而家我覺得好匪夷所思啊！係，即係你要學識安排咧，就係工作時工作，休息時休息，遊戲時遊戲。咁你而家即係唔去交際應酬喎？你跑一步其實你唔會選擇去飲嘢，因為你有可能會抽筋。今日天氣真係好美好。佢哋話：如果再就住我跑咧，就搞唔掂。咁我都唔就佢跑咯，我嚟咁去爆贏佢。梗係坐車啦，好多器材大佬。唔係跑去馬鞍山咩？去喎，運動場咩？等陣先。呢個位都風涼水冷啦。喺呢個炎熱天氣警告之下，好熱啊！少少輕歇一歇先。唞唞。唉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你就係走，照跑啊！跑完你聽日都走，做好佢咯。行過去咯。行過去啊？估唔到臨尾嗰個係行啊！係有損我形象。諗法上面運動真係改變咗你好多。我見到佢個變化係，即係有時唔係話我叫佢去跑，即係佢其實自動自覺。收工翻到去其實11、12點，佢都落街跑嘅。呢下其實得嗰個時間跑嘅。係啊，因為係啦，因為我叫佢跑，佢可以唔跑噶嘛。所以其實跑步啲人會好自律嘅。嗱呢樣嘢坦白講，以前同你啊真係冇啊，冇一個等號啊。唔會。而家咧，而家學習緊。嗱終點踩喺度啦，佢諗住影我係衝嘅。嚟咯！嚟啊！好，你係2、1。估唔到咁正能量啊！係啊！我跑贏寶琪啊！哇！佢贏咗我！哇！哇！好熱啊！咁你好多謝第一個嗌你去跑嘅人喎。
自己嚟嘅喎，唔係無啦啦 Eden 嗰個廣告佢叫人哋參加渣馬啊嘛，咁我就自己去咗即係去咗報名咯。即係我唔係一個專業嘅跑手啦，我都係因為我係有興趣玩呢件事啦。但係我覺得香港地好多人咧而家好負能量啊。其實做運動係一個最方便可以釋放壓力嘅一件事喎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其實係一個即係叫做好情緒化嘅人啦，以前。但係因為我跑咗步之後，其實我冇晒嗰啲唔開心嘅想法。我想將呢樣嘢宣揚開去，即係感染到佢哋。喂，如果有咩壓力或者唔開心，唔好借酒消愁，去跑個步先咯。喂，啱啱你講嘅嘢咧，有啲即係正能量 L 啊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人好唔中意正能量 L 噶嘛。太正能量啦，我覺得你個人而家。係。我認識你太大落差，我哋今日專講負能量嘢。好好好，聽下你講啲咩啫，睇我實兜到變咗正能量嘅。有人話你做戲差喎，直播嘅時候講話自己做得差嘛。係啊，唔係因為我真係差嘛，我知啊，我做緊嗰陣時都知自己差嘅。黐線佬。唔係啊，你要做一件事咧，你要好專注去做咧，佢先會做得好㗎。因為我未了解清楚佢做緊啲咩啊，所以我做得差咯。好啦，唱歌啊都。係唱歌，走音啊。咁我自己咧睇翻咧，即係我嗰下係真係走音咯。你有排噶嘛？朝頭早排咗一下咯。排嘅時候有冇走？冇。我就想講咯，即係我知道咧，佢講咧，啲人又會話佢兜又成排得嘅咧，嗰下應該都係冇事嘅。嗰次係同偶像唱歌啊，即係其實 MC 係我偶像咯，即係佢係樂壇嘅前輩咧。其實嗰下係緊張啊，因為佢行上去嗰下咧，我覺得哇超有型啊！即係嗰下我自己都好緊張咯。所以我都即係呢樣嘢就係我一路都好想吸多啲經驗，令到可以舞台上表演到好自在嗰下。因為嗰下第一上去咧，其實係有啲怯啊，因為佢真係太勁啦。即係但係你又唔驚我呢個？唔驚，有乜所謂啫？咁衰咗衰咗㗎啦，講真，過2日啊，又唔記得你衰咗啦，係咪先？啲人另一個話你嘅煩啊，保期一出聲就好煩。唔係我本身個人都真係煩嘅。呢個其實有少少啦。係啊，我本身都係屙過嘅個人，同埋我又中意搞爛 gag 嘅，所以我都認自己煩嘅，冇話特別改變佢咯。咁你做綜藝唔通我坐喺度唔講嘢咩？係咪先？即係因為拍嘢講真，其實係佢係有個問題喺度，咁你但問題外你要繼續加嘢落去噶嘛，你唔知佢邊一樣嘢要，邊一樣嘢唔要噶嘛。咁所以你係盡力做好佢啫。咁如果即係觀眾有啲唔中意覺得煩嘅，其實都冇計嘅。啲負能量全部打唔入嘅。即係人哋鬧你，跟住或者其實唔鬧你，或者讚你，其實嗰個過去嘅方法都係一樣嘅。對，最後都係起身繼續去跑步。最近發現到一個嘅哲學咯，我唔知咩嚟嘅，其實冇所謂咯，做嘢乜嘢都，即係叫做完成咗，好同唔好其實係你掌握唔到咯，只係你都係隨心去做一件事咯。係啊，你唔想佢差㗎，但係佢差咗都冇計。係啊，邊個唔想做每一件事都好啊？係咪先？我細個睇你啱 channel 啊，米媽由即係靚女啊、少女靚女啊，到而家入咗 ViuTV 已經係米阿姐啦，到如果 ViuTV 完咗就叫米老母㗎啦。米老母啊！即係我都係覺得佢係一個靚女嚟嘅，我好中意佢㗎。係咩？咁講3個佢嘅優點啊！嗱，講真，如果人格上咧，佢係好鬼勁。佢係首先1好堅持，係啊，2好襟努力，係3才華就冇乜㗎啦。即係個起步好低，有好多發展嘅可能性。一講到 media， 即係咧，究竟你係屬於邊一個界別咧？喺香港呢件事係好落後嘅。以前係咁樣噶嘛。啊，呢個係電影嘅，跟住咧電視要跳去電影嘅，跟住咧然後咧就電影嘅就個其他撈唔掂啊，落翻去拍下啲 YouTube 啊咁樣。呢個 concept 我可以喺而家正式宣佈，一定要捨棄。捨棄啦，多重宇宙啊！而家要即係 YouTuber 話我係 YouTuber 乜嘢嚟㗎？唔係啊！我係電視，我係電視，唔係啦，係全部啊！你係全部。但係就我覺得有一樣嘢唔同咯，就係因為唔同嘅平台佢嗰個。因為咁樣而佢衍生到嘅嘢就會有分別咯，即係例如你 Netflix， 因為佢就係靠精係啦，而去吸引你去訂閱嘅，咁佢自然就所有嘢都係哇，好似好 fancy 咁樣喎。喂，咁你電視台因為真係要需要年終無憂嘛，年終無憂嘛，大佬你屙緊屎食緊飯嘅時候，佢都要拍嘢嘅，即係佢有啲一定要拍嗰啲飲食節目啊，一定要拍嗰啲即係我見你做唔少啊，好多係啊。可唔可以唔玩啫？真係香筍啦，同埋點啊媽啊點啊！哇！準備咗個 list 嘅，因為我覺得你記唔記得你做過啲乜啊？我多到我已經唔記得添係咩？即係 Emma 遊嗰啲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太高啦！講到幾多個啊？嚟有試下。我仲一開始同肥仔拍一個叫做Gigi， 唔記得咗添 ，Auntie Gigi。
Cooking Gigi Cooking Gigi 啊，係啊 Cooking Gigi。做咩嘅嗰次係？嗰個係煮嘢食嘅，台灣煮嘢食，去民宿嘅，開心嘢。但係食9餐，即係食到嘔。初次嘗試真係飲食節目，每一個 shot 都係食緊嘢，仲要真係灌落肚，即係嗰個肚咧，你每一秒都係覺得哇咁飽嘅，點解？嗰隻啊！仲有冇啊？仲有我同193有一個節目叫做港男入罪，港男入罪好嘢，都係好睇嘅。港男入罪之後，下一個節目你接做嘅入罪手冊同自救 TV 中間，唔記得咗一個叫全民來電喎。嘢啊！唔記得咗啊！呢啲大發夢家記唔記得啊？大發夢家咩嚟㗎？唔記得咗。實有啲嘢係唔想做啊！你有個金句㗎嘛？係。一定要做99樣唔想做嘅嘢，先有一樣想做嘅嘢。係啊，所以一定要滿足咗人哋，先有機會滿足自己咯。其實觀眾係好中意睇啲你唔中意做嘅嘢嘅，但係通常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咧，觀眾就唔中意睇。你喺個過程享受咗佢，唔好用辛苦嚟諗，你就可以經營到自己想做嘅嘢。其實有時咧，做自己想做嘅嘢咧，你好想做咧，你 keep 住日日做咧，你就會唔中意做噶咯。所以得閒享受咗佢，即係好似我有得唱歌啊，有得上台表演啊，哇好開心喎，唱咗啦，咁嗰日已經差咗1個禮拜電㗎啦。呢一個諗法咧，其實阿派喺做人都冇咁辛苦啊，會開心好多，真係做人係開心好多㗎。真係啦！你係平時翻工嗰啲實有好多。你實嘢全部嘢都唔想做㗎啦，講真，邊個想翻工啫？係啊，個個都想啲錢就咁跌落嚟瞓覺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我真係有啲錢跌落嚟啊，瞓覺你就唔想做人啦，直頭。因為我都識好多真係咁樣嘅人都，哎呀好悶啊！係啊，好悶啊！我覺得你咧好多範疇都掂過，誒綜藝好啦，跟住然後而家歌啦，跟住然後又有做戲啦、電視劇啦，好多範疇都掂過。你跟住想做咩？冇啊，其實我想喺綜藝方面再做好啲啊，因為我其實 Auntie 你好呢個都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綜藝節目咯。係。咁我想同佢哋一齊揾光嗰個係啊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兩位 Auntie 都係大家唔同嘅年紀，但係做緊呢樣嘢都係我而家嘅年代嘅觀眾，呢件事幾勁咯。即係會唔會喺呢一裏面發展更多嘅嘢出嚟咧？咁咯，我而家咧發現到觀眾群咧係會4分5裂咗咯。係。有啲人可能咧就睇 YouTube，有啲人睇 Facebook，即係 Facebook 嘅觀眾同你哋Instagram 嘅觀眾又唔同咗喎。真係喎，有4分5裂嘅觀眾，究竟你會係邊一個觀眾嘅人咧？我自己嘅想法就係我 respect 晒所有平台，我全部平台嘅嘢都做。即係我而家都會喺度同你一齊拍 YouTube 啊！你唔好覺得自己電視台就高高在上嘅位置，所有嘢都係一個好嘅作品，做晒佢咁就最好啦。即係我覺得咧最匪夷所思嘅就係你，我唔覺得你係好自律啦，當然以前，但係我覺得你肯自律嗰個位一個改變啊！我可能同啲觀眾一樣會好擔心，保期會唔會3分鐘熱度㗎又係？你覺得今次你會唔會？今次答你唔到會唔會，但係我會繼續。做自己想做嘅嘢先，因為我未做夠。我咧其實個人咧一決定做就會全力做咯，一係就唔好做咯。呢樣嘢係我自己本身對人嘅原則，對自己嘅原則。我見到你就即係好受歡迎啦，基本唔同年齡層都會同你影相嘅。咁樣做得你都渴望嘅，一開始嘅時候，即係希望有人認識你啊。而家會唔會反而唔想啊？即係想俾少少 privacy 啊。但係我見你都唔係喎，你個人係即係周圍都同人傾偈喎。照你喎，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同人與眾不同嘅人咯，因為就算你去到幾遠都好，去到幾高都好，你要 remind 自己，你都係同一普通人一樣，唔好覺得自己同人與眾不同，你先會有進動咯。因為其實喺每一個街行過嘅人，其實佢本身都有特異功能，但係你冇認真了解佢啫嘛。都係一樣，我跑步嘅得到嘅嘢就係，你唔知我阿 Sir 咁勁喎，你識咗佢先知佢咁勁啫嘛，都係個傳媒話俾你聽啫嘛。如果嗰啲隱世高手，佢本身原來識降龍18掌嘅，你唔同佢傾偈，佢唔知嘅。所以學習就係我而家最新了解嘅嘢，就係每一日你都要學習。學習唔在於係淨係拎本書出嚟睇，學習其實可以喺人哋嘅身上學習到嘢。人哋每一個人都會教到你任何嘢，係你肯唔肯做一個聆聽嘅人咯。